咁佢差唔多要上市嗰陣時候，佢係認識咗個女仔黎姿，呢個大家就即係好經典啦。因為黎姿當年成日都講話，要講我同邊個拍拖，同黃玉郎啦。黃玉郎真係好中意佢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佢曾經試過黎姿咧就未翻到屋企，咁喂以前都未有手提電話啊嘛，咁點啊？就 call 咗佢咯，差唔多可以翻屋企嘅咁樣。黃玉郎喺屋企等佢嘅，喺黎姿屋企等佢，即係同埋你屋企人啊咁樣啲嘢嘅。你諗下嗰陣時已經係上市公司大老闆嚟㗎，頂真係佢願意喎，冇所謂㗎。因為你記住咧，黎姿咧係可以叫佢嚟呢度嗰度㗎。但係點解黃玉郎唔係咁樣咧？因為黃玉郎好沉醉落去一個愛情故事入邊，對佢嚟講嗰陣時係絕對。因為黎姿嗰陣時候講幾多歲啊？黎姿1971年10月出世㗎。我咧就1986年年中嗰陣時候就入去玉郎機構，如果冇記錯應該係6、7月到嘅時間啊，入去玉郎機構嗰度翻工嘅。87年初咧，佢哋兩個一齊嘅啦。究竟黎姿嗰陣時候幾多歲？大家計到啦。佢哋發生啲咩行為咩性，大家可以估下啦。總之黎姿嗰陣時候一定唔夠16歲，我同你講，因為呢件事係我哋同個祁文傑同埋佢啲徒弟一齊，大家討論過嘅。大家唔好講啊，師傅話得㗎啦，OK， 搞得掂咁樣啲嘢係咁嘅個故事。好啦，同一個未成年嘅少女明星嗰陣時仲係明星仔去拍拖去一齊啊嚇。咁你諗下當時嘅黃玉郎係幾咁快樂咧？即係一定開心過而家呢一個咁嘅即係提款機啦。好啦，咁黃玉郎咧係好投入落去嘅，黎姿都好投入。我記得有一次咧，我係同埋黃玉郎嗰啲助理咧一齊咧就去黃玉郎嘅屋企度嘅。佢嗰陣時已經買咗呢個淺水灣嗰度個別墅。即係淺水灣幾多號啊？4號8號，唔記得咗啦。即係話唔可以買嗰啲咧，就記住乜咁，佢又買貴咗嗰個咧咁樣，唔記得幾多號啦。就係嗰度就有泳池成啲嘢，請晒個女啲即係話威喎，係咪先啦？哇！我都第一次去啊，哇勁咁樣，我仲記得都話咯，打手提電話又行出去嗰陣時候，行出間屋，即係喺個停車場嗰度亂 Q 咁撳啲掣，以為撳啲電燈啊，一撳啪喎！成個大個 house 嗰個即係嗰啲個電閘大門就上升啊！哇！幾過癮啊！見到自己喺度，即係你睇到嗰個感覺。咁即係你以前嗰啲電話收唔到頂你個肺，喺佢個屋入邊收唔到，要行出嚟收到嘅。黎姿喺度，我好記得嗰個鏡頭嘅畫面啊，就係咧，我睇住阿黎姿咧，好開心微笑咁樣咧。就喺度整理嗰張紅色嘅地氈，佢做一個女主人，但係佢好願意去整理張地氈，等我哋呢啲人咧就欣賞間屋靚啲好啲咁樣。佢慢慢一個，佢唔係揾啲工人去整，佢自己整理，即係好投入落去。嗰個鏡頭俾我睇到咧，係一個好即係好愛情故事嘅畫面嚟嘅。所以我好明白，因為我又聽咗好多即係有關於黃玉郎同黎姿嘅故事啦。佢哋兩個絕對係一個即係感覺上拍拖嘅，咁但係當然拍拖都有出軌嘅時候嘅。黃玉郎亦都好投入落去，有其他女咧即係走埋嚟嘅。因為點解你隔離嗰個16歲啫嘛，有幾叻啊？你會唔會厭啊？即係黃玉郎成日有啲機會就係攬住黎姿，跟住隔離有第二條女挨埋嚟，咁黎姿梗係唔見啦，自己攬住咗啦嘛，跟住。龍爪手大家知道啦。咁黃玉郎就周圍同人講哇幾嗨啊大佬，攬一個龍爪手，第二個呢個就係黃玉郎嚟嘅，所以佢係大鹹濕。咁我覺得對黃玉郎嚟講咧，就黃玉郎係覺得黎姿係同佢係戀愛嘅，俾晒呢個戀愛嘅滿足感佢嘅。但係當然啦，即係因為即係個股市嘅問題啦，冧咗啦。咁黎姿都第一時間問佢下邊啲人祁文傑嗰啲咁樣，話公司有冇事，即係老細有冇事？有事即係佢都有事啊，咁梗係有事啦，大佬。所以咪就因為呢件事就散咗咯，就係咁樣啦。即係喂，記住啦，啲愛情故事樹到就胡宣散噶啦，一樹到乜嘢愛情故事都冇咗噶啦，就係咁噶啦。喂，記住同阿芬妮小姐一樣啊，冇咁傻啦。呢啲係咩啊？
呢啲係玩下啫嘛，真係當一個愛情故事咁搞笑啊！你個漫畫咩？好啦，咁啊，蝸